去旅行轉機最驚唔係 delay， 而係 delay 搞到你 miss 咗下班機啊！最近有個客買咗2班唔同航空公司嘅機票，點知頭班機因為大雪突然取消，結果眼白白睇住下班機飛走咗啊！因為2張係唔同公司嘅機票，後班機係絕對唔會因為你上一班機飛唔到而退款，佢會即刻 stay 多晚酒店買多張火車飛，從而重新買嗰張貴嘅回程機票，計埋損失咗近1萬蚊港幣啊！如果你係佢，會唔會覺得好絕望？好多人以為分開買機票出事旅遊保險係冇得賠，其實任何一班機因為意外，好似機件故障、打風或者好似今次大雪，只要延誤超過指定時數，其實係可以 claim 嘅。最後我幫下處理晒成個理賠程序，成功 claim 翻額外酒店錢、額外交通費、重新買過機票嘅錢。所以我成日講買保險唔係淨係買張紙啊，更重要係出事嘅時候有冇一個專業嘅人幫你搞晒啲繁瑣嘢。如果你都擔心出事賠唔賠到，或者想買得安心啲，歡迎 DM 我報價或者問清楚條款。旅遊保險唔係價錢平就叫抵啊，而係真係有意外嘅時候有服務有人幫手 claim 翻啲錢，咁先叫抵啊！覺得呢個資訊幫到手，記得 share 俾身邊準備去旅行嘅朋友啦。